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樂在田園。係啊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呢，就係嗰個水龜草嘅湯水，點樣煲湯水先得到最佳嘅療效。好啦，咁跟我嚟呢度呢，我哋去割咗水龜草先。咁水龜好就我嚟呢度割。嗱，我哋就揀咗呢度啦，呢個係最咩㗎啦，呢林咧就最粗壯㗎啦，最茂盛㗎啦，係啦，咁樣呢度幾靚，好，好啦，呢個好啦，呢個好啦，嗱，咁我就割咗啦，割咗呢度咧就係半斤嘅水龜草，咁我拎入去磅一磅先，咁咧因為個份量咧就係要好準確嘅，就係要半斤嘅水龜草，好，咁我哋去磅一磅，磅準佢先，順便我再洗佢，洗佢之後咧再同大家講，係啦。咁頭先我就去稱咗有半斤啦，跟住咧就我依家咧就再擺落桶嗰度再浸一浸佢。其實浸咧就係浸10分鐘到嘅啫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嗱，我就擺喺呢度浸緊啦喎。好，咁同一時間嗱，我哋煲呢個咧其實係有個份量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就係呢度咁樣啦。我哋係要用呢啲碗啦。嗱，呢啲碗就12碗水煲埋8碗水嘅。好，咁我就量咗呢度咧。就量12碗水落去，嗱我就量過呢度咧，就咁多倒咧就係5碗水㗎啦，咁我倒落去呢度。好啦，嗱咁呢度啊10碗水咯喎，咁我再加多2碗水啦。好，嗱咁啊12碗水啦呢度。好啦。好啦，咁就同一時間啦。我煲緊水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要咩份量咧？就係半斤嘅水龜草，加一個青木瓜，一定係青色，連埋皮。咁就連埋皮之後咧，嗱，同大家講講。咁就呢度切個頂唔要啦，呢個又唔要啦，咁樣跟住切開佢。切開佢嗱，嗰個核咧就係唔要嘅，呢啲核係啦，嗱呢啲核唔要嘅。好啦，咁就咁嚟切開4嚿到啦，咁樣1嚿、2嚿，係啦，嗱就咁4嚿到。好啦，咁就4嚿到。咁咧就係2粒蜜棗，係啦。咁呢2粒蜜棗，咁就係嗱，咁就滾咗水先至擺得落去個喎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咧等緊佢滾啦。咁嗱，我就介紹一下先。呢個係浸，呢度係要浸10分鐘到啦。咁我介紹下水龜草嗰個功效先。水龜草功效咧，最主要係醫嗰個腎病啦，對於腎病係非常之見效嘅，同埋咧就嗰個高血壓都啱啦，腳痛腳腫啦，同埋利尿啦、解毒啦咁樣，前列腺都啱嘅咁樣。咁有個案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就係話去到嗰個病人去到洗腎嘅階段㗎啦。咁咧佢飲咗之後咧，咁梗係要詢問過醫生嘅意見啦。即係飲咗之後，咁咧就可以抑壓嗰個洗腎嗰個痛苦嘅情況，係有抑壓嘅作用嘅，即係改善咗好多嘅。嗰個病人就好明顯咁改善咗嘅，呢個係一個好成功嘅例子嚟嘅。咁係啦，咁就嗱，我依家就呢個浸咗都差唔多10分鐘㗎啦。咁就洗咧就基本上咧就都好乾淨㗎啲。
嗱，我哋可以咁樣啦，浸完之後咧逐條揀啦。嗱，有啲唔係咁靚嘅，有啲譬如有啲枯枝嗰啲啦，咁你咪揀翻出嚟咯，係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好啦，嗱，咁就我浸咗之後咧，就即係揀佢啦，咁都好乾淨㗎啦，都唔使點樣話，唔使點樣話特別處理嘅，咁就依家就咁就搞掂咗啦，咁啊洗乾淨晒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就係啦，依家就可以擺落去煲啦，都滾咗啦。嗱，首先就係蜜咗2粒啦，擺落去先，蜜咗2粒，跟住就係木瓜啦，係啦，好啦，跟住就擺嗰個水鬼草啦。嗱，順便講講中意飲肉湯嘅朋友啊，嗱呢個咧就其實唔需要擺瘦肉，咩肉都唔使擺㗎嚇。即係因為咧有啲人咧覺得係，喂，我想飲啲肉湯喎，香啲喎咁樣，但係呢個湯就唔需要擺肉嘅，因為你擺肉湯咧可能好飲啲，但係會唔會同個功效有啲咩唔同咧？就即係好難講，因為咧我哋咧就係呢個配方咧，咁個客飲咗翻嚟咧，或者嗰個病人飲咗翻嚟咧就好有功效嘅，佢就係唔加肉，就係照足呢個去煲嘅。記得要留翻嗰個木瓜嗰個皮係青色嘅嚇。總之要跟足呢個配方去煲咯，係啦，就唔好加多，都唔好減少，係。嗱，咁就12碗水煲埋8碗水啦，咁就應該就係個半鐘到，個半鐘到。咁大火煲咗之後，佢滾咗之後，你咪較翻細火少少就翻咯。因為有陣時你如果個半鐘大火，嗰12碗水可能會係即係蒸發得好快，就好快乾水㗎。所以咧就翻自己個火啦，因為每個人屋企個火都唔同嘅，係啦咁樣啦。咁就呢個咧就有腎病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對腎病好有幫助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好有療效啦。如果係冇嘅朋友咧，就可以保健咯，咁樣咯。所以咧就一家大細都啱飲嘅，係啦。咁就我哋建議嗰個食法咧，就係話一家大細飲啦，又可以啦。咁嗰個最主要嘅病人飲啦，咁就建議咧就最好啫，就煲3次，即係煲3劑啊，煲3次，咁就嗰個效用咧就更加好啦，煲3次，咁就好有明顯嘅功效㗎啦。咁即係建議，如果一個人飲咧，咁你咪分開2日飲咯，即係話煲咗呢個份量，或者2日或者3日咁樣飲咗佢咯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咁就連續煲3次啦，咁樣咯。因為咧，我哋嗰啲水鬼草咧，即係好多噶嘛，咁樣整落個煲嗰度，
咁又有木瓜噶嘛，咁啊成煲都係好似好多咁樣，係咪？所以你煲嘅時候咧，預個煲大少少，咁就易煲好多啦。咁我哋呢個煲都啱噶啦，煲呢個份量就呢個煲，係。咁就依家就係啦，等佢好啦。咁我哋就等佢滾啦，即係整咗落去，等佢滾啦。依家咁就我冚翻個蓋先，冚翻個蓋咧，佢就易滾啲咯。係啦，你煲呢啲湯咧就冚蓋，一定要冚蓋煲。係啊，冚蓋煲嘅，全程都應該要冚蓋煲。咁嗰啲湯咧功效咧，即係唔會話俾嗰啲水分蒸發晒佢咯。所以冚蓋煲係最好嘅啦。Hello，咁就嗱呢個水龜草湯咧就煲咗個半鐘啦。咁就個半鐘，咁就嗱我就不俾大家睇啦。嗱，佢有咁嘅顏色嘅，係啦，咁就紅紅地色啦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再講講咧水龜草嘅功效啦，再襯起啲講多次。水龜草嘅功效咧就係咧就對個腎好啦，腎炎好啦。仲有係高尿酸嗰啲都對高尿酸特別好添，係啦。咁就佢有消炎作用嘅。咁就嗱，如果你有發炎咧，中爛佢都噏落去咧，就有消炎嘅作用。咁咧就利尿啦、解毒啦，仲有即係水腫啦、隻腳痛啊、腳板底痛啊，嗰啲都係最啱噶啦，咁樣啦。咁係啦，咁仲有一樣咧嗱，我煲咗個半鐘之後，好啦，咁就嗱我畢咗俾我試飲啦，畢咗呢個嗱，其實有樣嘢蛋白尿都啱飲㗎。仲有就係前列腺炎都 OK 嘅咁樣咯，前列對男士嘅都前列腺炎個問題都可以解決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就畢咗一碗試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顏色好啦，我試俾大家睇下咩味先。嗱，飲落去咧有少少甜，有少少即係菜嘅味啦，係啦，咁啊甜甜地啦。甘甘地、甜甜地咁樣咯，咁就都幾好入口嘅。咁係啦，咁就一家大細都啱飲嘅呢個，咁就尤其是對即係腎病嗰啲啦，就最有幫助噶啦。咁記得提醒再襯起啲嗰句，記得要跟足呢個配方去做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多謝各位嘅收睇，希望大家咧真係要分享出去，俾啲有需要嘅人士睇，希望幫到有需要嘅人士咁樣。係啦，冇事都可以飲嘅，可以保健，就係咁樣。希望你訂閱啦，希望大家訂閱，免費訂閱嘅，免費訂閱我哋呢條頻道就係樂在田園。係啦，咁多謝大家，OK，拜拜，多謝大家。